各位義工，大家好呀！今日我哋想聽下一個好緊要嘅熱線技巧，就係點樣齊記求助者嘅諗法。我哋成日都會聽到啲好沉重嘅說話噶嘛，其實件事背後個諗法先至有個關鍵。其實我哋真正要面對嘅係嗰啲諗到死胡同嘅諗法，一齊嚟拆解下啦。大家要記住，有呢啲諗法唔係佢哋個人飛，好多時係個大環境造成噶。我哋呢個社會不斷加劇呢啲壓力，扭曲咗大家對成功同埋失敗嘅睇法咯。第一種就是絕對化，只是用一定要呢啲字畫個監倉困住自己。你聽下，佢將份工同成個人嘅價值綁死咗，有就係神，冇就係鬼。所以有三樣嘢一定要嘅要求：極端諗法同埋自己幫自己貼標籤。第四種叫災難化，即係將一件小事諗到世界末日咁大鑊。呢種諗法好似股牌咁，一件事就推冧晒所有嘢，覺得人生玩完噶啦。呢度就係睇到佢將感覺當成事實，完全無視其他可能性。第三種呢係標籤化，就好似羅做緊，用一件事就釘死咗成個人。你睇啊，分數咪單止係傷心，佢仲當係證據，證明自己係改唔到嘅廢人。咁樣諗法就完全封殺咗將來任何轉機。我哋再睇埋落去，睇翻我哋嘅經驗，呢啲諗法好普遍，每一種都會令情況變得好野煙。咁我哋可以點做啊？記住啊，唔係要拗贏佢，而係想幫佢個腦鬆一鬆。我哋有個三步錘先接啦，就係鬆動，最後連接。等我哋睇睇點做啦。唔係去 judge 佢，而是先接住佢嘅感受，咁樣佢先會信你，肯講落去。唔好同佢拗，試下溫柔咁問，幫佢喺死胡同入面搵翻條色出嚟。最後幫佢諗一件好細做到嘅事，等佢拎翻少少實在嘅感覺。講到呢，都叫呢，就要提翻我哋自己。其實我哋義工都會跌入呢啲陷阱啊。如果我哋都諗住一定要搞掂，就俾唔到佢哋最需要嘅嗰份安靜嘅陪伴。呢個就係個核心啦。我哋做嘅嘢唔係靠啲咩花巧詞架或者金句，係俾一個真心連接嘅時刻，好似講緊我就喺度陪住你。聽下個電話之前，大家可以諗下呢樣嘢，辛苦晒大家每一個人嘅付出。